大家好，我係肥仔。今日我就要分呢條片，就分享下我點樣將啲 USB 線喺 Model Y Juniper 裏邊收好佢。你而家見到我啲線呢，係全部都收靚仔晒，唔會突咗出嚟嘅。咁樣呢，喺講點樣收線之前呢，我哋呢就先講下究竟呢個 Model Y 有邊啲位係可以有 USB 可以由嗰啲位度攞電。咁第一個呢，就係我哋側邊呢個馬鞍位嘅呢個 box 裏邊啦。呢個 box 裏邊呢，就有一個 USB-C 頭喺裏邊嘅。咁另外呢，就係前邊呢個箱，前邊呢個箱呢，有一個煙插喺裏邊，咁樣就可以買個轉插，你就可以將佢轉做USB 啦。第三個地方呢，我就唔會後邊影啦，就係講緊後邊個細 mon 個底嗰度會有兩個 USB-C 嘅頭嘅。然之後第四個地方呢，就喺首飾箱裏邊。咁平時呢個首飾箱裏邊呢，我哋都係插住咗個 USB 或者係 SSD 去俾我哋要嚟做個Dashcam 同埋 Sentry Mode 嘅錄影啦。咁但係其實嗰個都係一個 USB， 如果你有需要嘅嗰個都可以供到電嘅。咁最後呢，其實喺個 Golf Box 個底嗰度，你見到我而家呢度有嚿嘢，嗰個呢就係 OBD 頭啦。咁啊 OBD 頭呢，呢個位呢就淨係可以要嚟供電嘅，佢做唔到其他 OBD 嚟插嗰啲速度錶啊嗰啲就唔可以用呢個，呢個純粹係要嚟供電嘅 OBD。咁我哋呢，今次呢就會用呢個 OBD 頭嚟做我哋供電嘅方法。咁有啲人呢都會買咗呢個嘢去拉線去供電，咁但係就未必會好似我今次介紹咁樣就拆開啲面板嚟嘗試去穿線啦。咁啲線呢可能會喺mon 後邊走啦，或者喺 mon 底走啦，令到你可以跨過嚟軚盤嘅右手邊啦，或者係你有啲人可能會喺軚盤前面整一個 dashboard 嚟睇速度啊、CarPlay 啊諸如此類。咁呢啲呢，我哋就今日就會講下點樣去做啦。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開始啦。咁我喺淘寶呢就買咗呢啲橙色嘅工具，開頭諗住可以幫手拆開佢，但係發覺都係冇乜用，最後都係用力大力掹起就 OK 㗎啦。先由右邊開始，再左邊，放膽啲，大力少，佢就可以掹得起㗎啦，都唔會整爛啲扣嘅，啲扣啲質素都 OK 嘅。咁拆完上邊呢塊，咁我哋跟住呢就會拆左邊。首先呢就要拆少條膠邊，跟住就由側邊掹出嚟，都係用少力就 OK 㗎啦。好，畫面一轉呢，我哋呢就嚟到呢個其實已經係穿好嘅情況啦。點解會咁呢？因為我發覺睇翻啲片，我發覺我自己穿線嘅時候啲片呢影得唔係幾好，未必係咁清楚。咁我而家呢就再影一次呢個位，睇下呢可唔可以幫到大家點樣去穿線啦。好，一開始呢，我哋就係由右邊開始嘅。咁首先提一提啦，呢條 USB 線如果你要由右邊去到左邊，我哋要買足夠係3米長嘅。3米都有多噶啦，但係你如果買2米，我就覺得會有啲問水，你又會有啲麻煩。咁然之後呢，呢邊嗰個頭我哋可能會選擇呢啲種彎頭啦，咁啊靚仔啲啦。但係呢，呢種彎頭有個問題就係佢穿唔過呢個線呢啲窿嘅。咁變咗呢，呢邊用咗彎頭，你就要另一邊一定係直頭嘅 USB-C， 咁佢先夠細可以穿過呢啲窿。咁所以我哋由右邊開始用嗰個細嘅 USB-C 嘅頭去穿。咁然之後呢，我哋呢度一路咁樣過嚟，呢啲位你最後就攝，有位就攝啦，篤落去啦。
咁然之後最主要就係由呢個窿開始，就由呢度咁樣過咗嚟，呢個有個位，咁就呢個駁口位，咁我哋就用呢個駁口位就再穿線。咁呢度呢就最容易噶啦，因為佢呢度有一個好比較大啲嘅空間，你可以喺後邊駁腳咁樣先穿咗嚟呢度，再穿過嚟呢邊。咁去到左邊就同右邊其實係對稱嘅。咁最後呢，去到呢個冷氣口嘅左手邊呢個窿穿落去，咁呢個窿穿落去呢，就會可以去到左邊嗰個盒嘅位置嗰度。咁嗰個盒嘅位置，你用穿線帶或者用你隻手夠細嘅伸隻手入去撩對端過去攞到條線出嚟。咁之後呢，後邊嘅片就會可以睇到點樣由左邊個盒就拉落去下邊 Golf Box 嗰個 OBD 嗰度噶啦。希望咁樣詳細啲影一次嗰個前邊嘅 dashboard 可以幫到大家啦。呢度呢就開始咗穿線噶啦，主要就係 show 俾大家睇呢，我係用一條白色嘅穿線膠帶，用膠紙黐住條 USB 線，然之後呢就用條膠帶呢就先去穿佢，再拉嗰個 USB 線過去，咁樣呢就容易啲噶啦。咁實際用邊度嘅入口同出口呢？前邊嘅片呢已經分享咗噶啦。咁樣呢就慢慢攝好啲線啦，由右邊開始，再穿去左邊就得噶啦。好啦，呢度差唔多係最後嘅穿線部分啦。咁呢，就呢度由上邊穿落去，咁你左手邊呢，就可以伸隻手入去拉條線出嚟嘅。咁我都試咗幾次嘅，因為條膠絲咧穿嘅時候甩咗。咁最後呢，就由呢度伸條線落去個 glove box 底嗰度，嗰度有個好大嘅窿嘅，咁變咗由嗰度穿過去呢，其實係應該係好容易嘅。最終嘅問題就係我將膠紙黐得唔夠實，甩咗幾次，所以就甩咗。好啦，最後咧，呢啲線咧走咗落嚟呢度，咁就呢度下低咧有個OBD 嘅，咁我就買咗依嚿啦，好多人都有買噶啦，OBD 出電，然之後就變成 USB 咁樣插入去。咁呢度咧下邊個角度就有少少難影啊，咁等我整好再影俾大家睇啦。咁咧就插好咗啦，你可以睇到啊 focus 翻先，嗱，睇到呢度有啲線就收咗喺度，喺呢度沿住咁樣穿咗過嚟呢個位。咁我咧一條線就係過去右手邊啦，然之後我仲有一條線喺左手邊要嚟插個空氣清新機嘅。咁但係咧，因為呢個頭同埋頭先嗰個 USB-A 咧，真係太大個啦，穿唔過呢度呢啲位噶啦，咁所以咧我就退而求其次，就可能將佢就咁晾住喺度，露少少出嚟啦。咁然之後呢度呢啲線咧，我就收埋佢，然之後咧收埋喺呢度，然之後就可以按翻啲噶啦。咁我按翻好再講啦。多謝大家收睇，希望呢段條片幫到你啦。我之後都會再影啲關於 Tesla 嘅影片，或者係一啲旅行啊、生活嘅影片。希望你 subscribe 我依個 channel 啦。拜拜。